Hello， 各位利比老闆早秋嘅讀者聽眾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 Ivan 有請到26年教學經驗嘅 Harvey 老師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尋日有冇睇波？冇，我冇。搞錯啊！我真係唔睇波嘅。睇下我德國全力撐德國啦，7-1啊，大哥！今屆傻咗啊！唔係今日傻咗，佢第一場啫，係咩？超級弱隊。我買咗好多德國隊嘅波衫。哦，我話你因為咧呢個牌子咧就最後一年贊助德國隊，但係呢個德國牌子最後一年贊助德國隊 A 字頭嘅，係就變咗一個剔，之後變咗個剔。係啊，美國嘅剔。哦，唉，真係咁樣想，所以今年我就特別買咗好多個波衫，因為唔係好 like 佢係咪？唔係好 like 佢，真係啦，真係慘。所以就今日特登，因為贏波，所以特登要着一着。係，喂，琴晚咧做咗呢個中年好聲音啊！我又係冇睇㗎嚇，唔緊要，嚟得我哋節目都係聽我啲冇睇過嘅評語。啲人成日鬧你冇睇講乜嘢，就冇睇先講嘛，你明唔明啊？係睇少少即刻講啊嘛。係啦，咁有7位參賽者啦，咁樣我覺得我唔需要全部講晒嘅，但係咧即係最緊要有幾個重點係一定要講啦。重點培訓嗱，不如我想講我最中意嗰個啦，鄭家星喎，好勁喎，出隻反騰喎，佢真係360度咁翻騰。我見到佢，見到係咪啊？唔係我睇嗰啲 promo，見到個翻騰。翻騰3週半，係喂嗱，一直我哋都冇貼到佢係7強啊，冇喎，我唔知7強8強咧，最尾係似乎佢有機喎。嗱，有冇你想轉態咪有？有轉都成日都轉，唔係喎，但係真係嗱，睇睇啊，我哋聽聽啊，好唔好啊？我哋整隻 Phantom。你永遠也是屬於他人，你我不應一起，為何總走近？由不見不應開始的一吻，延續變了愛與罪，再戰的人。我想講咧，你講，我覺得佢唱得好好聽，許志安。唔錯，真係唔錯啊！佢有嗰個感覺嗱，佢係抄翻許志安某個演唱會，唔知安定邊個演唱會，佢係呢個編曲嘅，佢特登叫阿當勞老師，一定要嗰個編曲。係啦，點解咧？因為許志安都冇翻騰喎，冇翻騰啊！許志安都話：我 solo 都未必唱到咁樣喎。佢真係佢有攞到咁，同埋佢係重病喎。佢話2日感冒喎，咁嘅聲喎。嗱，我覺得你都感冒緊啦，發聲。我覺得你2日感冒咧，呢個就唔值得加分或者扣分嘅理由嘅。大佬上年王靜都係咁啦，又病到七彩喎，你都知啦，係咪？係要俾人摟就要俾人摟嘅，冇所謂嘅。不過我覺得佢唔錯喎，幾多分咧？95喎。我睇埋佢翻騰先啦，不如。好，我哋睇睇啊。佢係幾多秒翻啊？3週半咁翻。鯉魚翻。你我偷的一刻，前面的親近。來吧，即使只可匆匆的擁吻，仍是最愛你與月夜的翻騰。佢用得盡晒所有聲位啊，即係發聲位置。禁制天空要降的風雨，難道必須愛你的一生？能控制彼此眼淚的興奮，長夜又響起野性的聲音。打嘅咋？好型啊真係，好有心思啊！嗱，
點樣？我唔知係個剪片嘅問題定咩啦，我就覺得佢跳嘅嘢咧有啲唔啱拍子嘅聲。有啲係嘅。我諗嗱，我當佢係剪片啦。咁如果撇除咗剪片嘅問題，咁佢係跳得唔錯嘅。咁我覺得值得欣賞係咩咧？嗱其實我睇佢咧我就好尷尬嘅。即係佢就顯示咗一個咧，你即係佢唔尷尬，人哋尷尬嗰個感覺。咪即係唔係啊，因為神打啊！你話唔係神打，因為其實佢呢紮嘅舞步咧，其實好老土嘅。其實係好老土嘅，有啲係。但係佢中間嗰段跳舞嗰紮感覺有少少都80年代嘅 K-pop 嘅感覺。係啦，80年代即係講緊呢一個再要 Super Junior 再之前嗰啲啊。咁HOT 嗰啲啊。咁所以變咗咧，其實你唔好講啦，佢揸住支咪聲喺度玩個感覺，其實係一啲好老土。不過咧，你喺佢好老土底下咧，你冇嗰種違和感嘅。即係佢其實點解咧？佢好投入。即係譬如我有個學生好sincere，好sincere。我有個學生叫做力津啦，咁佢好中意80年代嘅 City Pop。咁我去過佢有一次佢自己嘅個人 concert 邀請咗我去嘅時候，佢做咗好多80年代嘅 City Pop，即係嘅音樂啦。你睇佢跳嗰啲舞啊，一舉手投足咧，係覺得好尷尬。我真係完咗，我真係同佢講：哇！你都好犀利！我話即係啲咁老土嘅嘢咧，喺你裏邊冇違和感。其實因為佢要好 enjoy 先得。咁所以變咗，我覺得佢正話係一個好 enjoy 嘅一個過程裏邊。佢有 character 係，咪即係點解我成日講話點解中四硬係覺得爭啲？唔係你話爭啲㗎啦！我最近咧同一啲高層啦即係邊個就唔好講啦，即係唔講得嘅，一講我真係俾人鬧啊！智雲大師嗰啲啊，咁唔係智雲大師，即係佢哋真係話㗎，即係今屆咧係真係唔得㗎，即係真係唔得，唔係我哋話佢唔得啊！啲人話你哋話佢唔得，你上去參加啦。你講表演唱定咩先 ？Overall 添啊！係啊 ，overall 咁，所以 that's why 口碑唔好，唔係因為我哋喺度講佢口碑唔好咯，而係佢真係口碑唔好，即係我哋直話直説噶嘛，好就好，唔好咪唔好咯，係咪先？即係黃鄭係好噶嘛，係咪先？係咁啊，張雨晨係好噶嘛，係好就係咁咯，係咪真係冇嗰陣味啊？你嗱我嗱，即係就算 even 阿邊個呢個陳家聲唔係佢啦，即係 even 之前古卓文。我都有講，即係我哋都有講佢噶嘛。咁我嘅評語對佢，即係喺佢參加中四嘅時候都唔係好噶嘛。開頭都係你感覺好似唔係狀態咁咯。唔係狀態啦，係去到最拉尾決賽，哇！佢揀啱方向啦，呢樣嘢啱攞咗冠軍。咁但係我想講喺中之前，我講咗嗰啲評語，到佢如果佢真係佢而家叫有第二春啦，出到嚟佢唔去改善嗰啲嘢。咪就係咁咯，即係你其實你俾阿張雨晨啊，俾阿黃鄭嗰啲冚過咗啦。咁當然你同阿肥媽一路出 show，咁一定繼續有 show 出嘅，但唔係嗰種嘅狀況。唔係嗰種咯，係咯。係啊，所以咁我覺得鄭家星佢有今次呢個表現咧，我唔知係咪攞個突破分啦，定係收埋啲嘢唔出呢度先出啦。佢話我而家先知道原來佢係排舞老師喎，佢之前好似都冇剪頭髮嘅咩？係咯。之前冇咁講喎，突然間話我係排舞喎，咁樣喎，隱藏嘅隱藏喎，即係下一集又唔知耍劍啊，可能下一集話俾你聽，我教功夫嘅。係。今世天空要降的風雨，我覺得唱佢好人要必須愛你的一生，控制彼此眼淚的興奮，情夜又響起一聲的聲音，能控制天空要降的風雨，能調換必須愛你的一生，能控制彼此眼淚的興奮，情夜又響起野性的聲音。都係有火嘅，但不過我覺得佢臨尾呢幾下咧有多嘅。所以即係佢哋都睇到好 high 喎，真係。點啊？95分值唔值啊？如果連埋個台嗱，即係咁講咧，值唔值？唱歌我覺得 OK 嘅。
咁你連埋嗰個跳舞嗰個颱風其實值嘅，就起碼值過上次嗰啲先啦。係嗰堆走音啊！上次我之前同嗰個高層佢傾開嘅時候，佢都有講話走音啊、甩拍啊，即係唔係我哋聽到係佢哋都知道，佢哋知嘅。咁但係你冇辦法，你錄咗係咁，你冇得再嚟過噶嘛。唔係你就算你 tune 唔到，你俾你 tune 啦，你都 tune 唔靚，你唔會話走音，突然間變咗真聲，假聲變真聲，你唔會咁樣噶嘛。你 tune 唔到，你 tune 唔到個呢個廣東話嗰個淡仔音，我測師傅個音，揾 AI 啦，代佢唱真係 OK 喎。係啊，咪但係真係值嘅，即係我覺得95分係感動嘅，個個都俾19分啊，真係幾犀利啊！咁OK 嘅，即係 OK 啊。咁但係我哋又聽下其他嗱，俾你老師你揀啦，我哋唔聽晒我哋雷小雷、可南聽下。好啊！但似乎佢好似突破唔到喎。佢唔好話突破，佢冇攞到 character。你睇佢個樣哇！呢個張全世界也安靜，為了聽我宣佈。嗱，可能我自己本身唔識佢，我哥同佢熟啲嘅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如果睇佢過往嘅自己即係自身嘅背景係好感動嘅，即係一個人去即係家庭個狀況啦，咁令到即係要大個女啊咁。唔簡單。咁絕對唔簡單嘅。不過我覺得咧，會唔會嗱？我自己喺度諗嘅，會唔會係佢有少少應該點講？我唔想用呢個字，但係呢個字的而且確好形容自負啊！即係覺得自己我已經出個道啦。其實佢唱功係好嘅喎，但係點解會去到呢一個咁樣嘅狀況？即係叫做準備有第二春啦，或者準備可以喺呢度用呢樣嘢重新嘅係啦。咁我又覺得唔係咯，應該咁講。其實呢啲比賽好睇就係你係睇緊嗰個歌手蛻變，脫胎換骨㗎嘛。但係如果你一開頭我就當佢覺得自己唔係話真係咁叻，有一定嘅 character，但係佢永遠都用一個 character 去唱晒所有嘅歌，咁你變咗冇變化冇特色咯。唔係我成日都講，我哋都笑㗎，黃鄭我都笑黃鄭㗎。佢改咗好多啦而家，係啊。即係我想講佢而家嘅狀況咧，就等我認為啦。你以前點解會突然間做下，突然間停咗冇得做，即係做唔到啦，繼續唔到落去一條路。咁到而家啦，有機會重新俾你有個機會。喂，你仲要係參加咗好多次中年好聲音，人哋唔俾你入，而家終於入到，你仲唔搏命去揾嘢突破係咪先？係。喂，大佬，我嗰日喺個地方見到劉洋，咁劉洋都之前啊，即係你諗佢史力加㗎嘛？得嘅係。咁喂，佢都好大蛻變咯。梗係蛻變啦！阿韋 Richard 叫佢跳舞，跟住佢自己翻上雲南嘅時候，佢哋自己喺度跳，即係自己好努力練舞，即係。你一定要有一啲嘅嘢，咁尤其是譬如你以前係咁樣已經行落去行唔到，你係咪一定要揾啲嘢突破，你先繼續行到落去啊？明啊！嗱，哈雷老師，我覺得係從一個歌星、一個造星或者做呢個比賽嘅角度，嗱，我反而真係淨係想講佢唱歌啫。我覺得佢扭音扭得太，你諗下冇啊！你開始其實老實講，如果我係評判咧，我一開始聽到你嗰幾粒走音，我已經完全大家佢扭，佢每一粒音，我琴日都講，佢每粒音扭得咧，全世界也感到。佢想唱 R&B 個 friend 啊？可能係啩？可能係啩？係可能係啩？我停一停先啦，停一停先。Recording in progress。我真係覺得佢有啲位係老土喎，即係你聽到呢兩句啦，真係。為了聽我宣佈，從前我最想找的已經找到，全世界也感動，我真心我真意，同誠意送上祝福，兩新街路，有你便有即係呢啲罪。咧，如果係80年代嘅 artist 係 OK 嘅。
咁但係如果你去到而家，你面對嗰啲對手咧，已經唔係做緊呢啲嘅事咧，你咪失色咯。係。咁所以有冇啲咩 comment？我其實成個歌都係一樣咁嘅。冇 comment。即係嗱，我覺得佢唔喺我嘅三甲人選，或者唔喺我嘅決賽名單，係一早我已經講咗㗎啦。係。即係我已經睇到佢嗰條 path 係冇乜突破嘅，即係你要突破，其實突破咗㗎啦。明啊。咁好啦，有一隻歌我好想講喎，你教過我唱喎，即係作詞啊。係啊。遲了聽你細數你曾迷途，和那理想跟前途。佢唔夠氣勢。多麼糊塗。我唔知啊。遲了半好似好多嘢諗咁喎，你咁講。係咯。好唔知。多麼糊塗。遲了半秒，讓你慢飯漫步在那海濱公園，一雙足印如同共舞。做乜呢啲有快用？這戀愛的信徒，再一次失去愛神，憐憫一次要被遺下在半途。嗱佢咧，佢一開始咧，我諗佢捉緊我嘅諗法嘅，一開始咪斷嘅。咁我即刻就會諗，你唔夠氣先咁樣斷啫。咁跟住之後佢臨尾嗰段咧，佢又唱晒俾佢聽嘅，即係佢唔係我唔係唱唔到嘅，我特登斷嘅咁。但係我覺得佢好想好 dramatic 去做呢件事。咁但係如果你係 dramatic 就唔係一句啦，你係做足佢啦。我覺得佢咧，我琴日點形容咧？我話佢好想有啲似係陳奕迅嗰種唱法。即係好講嘢，平鋪係高講嘢。咁但係因為呢度咧，你有好多音喎。你知唔知啊？連許志安都記樣，即刻唱啊！即刻唱啊！你聽下，哇！真係完全兩回事喎。嗱，唔係話喂佢唱得唔好係乜嘢？肥媽，你哋都有特色，我心諗，可能我睇唔出佢嘅特色啊。但係你睇下，許志安係唱得好自然㗎。你聽下呢度。遲了聽你細數你曾迷途和那理想跟前途，多麼糊塗。遲了半秒約你晚飯漫步在那海濱公園，一雙足印如同共舞。這戀愛的旅途，我想要得到卻未拾到，多麼糟可給我為你填補。即係好自然㗎，即係嗰個。完全係兩回事嚟㗎。佢原唱啊嘛，同埋佢係咪就嚟開演唱會啊？當然啦，梗係啦。係咁死練呢隻歌，大佬。狂 sell 呢隻歌，你話你嗰陣時教佢哋唱啊嘛，咁你學咗啲咩咧嗰陣時？冇嘅，你好多嘢都一句句。一定一句啦，你唔可以太多頭嘅位咧，同埋成個 phrase 啊嘛。同埋你啲機關槍式、啲16分音呢啲咧，你個 groove 你搞唔好，你就追巴士嘅。係。即係你感覺佢頭咧，我覺得佢真係似追巴士嘅。雨傘雨仍無無，誰與你竟早前途，終於徒勞。遲了愛你替你抹掉問號，遲了抱緊雙手差點經已同行共老。這戀愛的旅途，我想要得到卻未拾到，多麼糟可給我為你填補。昨日像得到，似來無去路，給你與某人在長夜共抱，只懂得安慰，或時候未到，天未亮都需要為你虛耗，陪我細數，和我抱抱，為何天空一個城堡，仰望卻無法捉到，蓋着被鋪，仿似終得到安土，笑着投入你我好多嘢講，你講先，想聽你。我琴日講咗好多啦。我好笑啲人話我咧，Ivan Sir， 你係唔抵得佢唱得咁好啫，咁啊，梗係唔抵得佢啦，係梗係唔抵得啦，大佬。咁又靚仔係咪？咪咯，14強喎，大佬。唔係，冇話抵唔抵得。嗱，我自己覺得佢係唱咗隻歌咯。佢有冇 lose 到 control 先？嗱，我覺得如果講佢唱廣東話歌咧，咁呢隻咧先叫做啱啱合格。啱啱合格，
即係佢同佢唱 Lose Control 係好唔同噶嘛。之前你哋即係我哋一講，我哋個 standard 喺個 Lose Control 裏邊啊嘛。咁但係佢呢一隻歌嘅時候就叫啱啱合格。之前全部嗰啲廣東話係真係恐怖啊嘛。同埋佢好多啲尾音啊，即係呢啲柯音啦，呢隻歌啦，佢都係攞得唔靚啊！即係好多係攣咗啲喉嚨聲出嚟啊！即係有少係咯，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幾係咯。因為你冇辦法㗎啦，應該咁講。佢原唱咧，其實嗱，應該你話許志安係咪好有唱功咧？佢有個性，好有個性。但係如果你話佢係咪即係佢係咪嗰啲即係紅褲仔出身，即係真係學唱歌學聲樂出嚟，肯定唔係。點解咧？因為一個學唱歌嘅人咧，其實基本上你睇一睇佢會唔會擘大口，你就知。你知啊，你睇下許志安，就算佢正話唱緊嗰個版本，佢都係。有少少含春嘅感覺。佢哋基本上喺度咁樣係咯，只不過你 OK 啦，咁呢隻歌係佢噶嘛，咁佢中意含春待放咁樣咁去。唔係佢 project 到個感情出嚟嘅。係嘅，咁但係咪咧？咁如果佢仍然用翻呢一個咁樣嘅狀況咧，咁咪唔得咯。係啊。再加上佢成隻歌，我唔知係咪佢咪唔係好明。佢唔明啊！佢唔明。咁唔明你就好難唱啦。咁你唔明就揾到阿 Rita 老師啦。係，喂，真係重要嘅，即係你好似呢句咧，一句啦，始終得到安土嗰啲咩啊？仰望卻無法捉到蓋着被鋪，仿似終得到安土。咁你嗰啲你要 hold 得到噶嘛？你會講咁硬係好似佢唔係好 hold 得到個尾音啊。可能佢根本都唔明啦呢句，譬如仰望卻無法捉到蓋着被鋪，即係點啊？我仰望但係接觸唔到啊，冚咗張被。咁你係有失望噶嘛？你要 suppose 即係個感情。無法捉到蓋着被鋪，仿似終得到安土，笑着投入你懷抱。吸煙胎啊，就被鋪，你一鋪就你一刮。即係我係感動唔到嘅，即係我覺得係入唔到個感情。唱咗隻歌咯。因為爭太遠啦，同許志安嗰個。遲了問你兩片怨唇紅紅，而那眼睛都紅紅，心中重重。遲了痛你與你抱着做夢，直到昨天分手，只懂一個愛目送。愛目送佢真係有感覺㗎。一個人再一次失去愛神，無人更天，他當天你如何殘忍？昨日像得到還好嘅 ，OK 嘅，但係我都係覺得佢啲尾音攞嗰啲位置麻麻地。來無許路，給你與某人在長夜共抱，只懂得安慰，或時候未到，天未亮到，誰要為你去耗？陪我細數，和我抱抱，為何天空一個城堡？仰望卻無法捉到蓋着被鋪，仿似終得到安土，笑着投入你懷抱。出心中信，我在昨日為何遲未說出心中想告訴你那些話？那份說話為何留待了他？細心聽他講100遍，但已醜化。你唔會攞呢個音喎？我覺得咧，即係好在佢參加今屆，係佢上一屆根本上去唔到呢度啦。佢唔知係咪唱緊 rock 咧？佢好中意用攞嗰把聲啊！即係下波啦，嗰啲位咧，你會聽得唔舒服嘅。其實我唔知佢 feel 唔 feel 到自己聽得唔舒服。梗係唔 feel 唔到啦，feel 唔到啦。其實呢啲位好易發㗎，你啲 R 音咧好易發㗎。你攞個佢冇呢個 ERU 嘅概念啊嘛。冇。昨日像得到，似來無許路，給你與某人在長夜共抱，只懂得安慰，或時候未到，今日或當日亦一樣殘酷。陪我細數，和我抱抱，為何天空一個城堡？仰望卻無法捉到蓋着被鋪，仿似終得到安土，笑着投入你的懷抱。係。
冇理由。我會祝福你安好，快樂投入那些懷抱。好，即係嗰啲佢 hold 嗰啲音，唔係幾好，真係咯。咁所以咁樣89有咩感覺啊？唔係89，92嗰個3喎。算啦，佢想造就佢入決賽就啲分就亂嚟㗎啦。唉，聽到一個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聽到一個啊。呢隻歌咧，我諗你都會有啲感覺。嗱，我知好多人都想我哋講吳亦偉嘅，其實我都想聽下你覺得吳亦偉係點？啲人好捧佢喎。滾身不滾身，死了神，哪個真神借我？哪個真是我？對我用一把身是火，犧牲不犧牲，死從前哪個不死不棄？我已心中有數。嗱，我幾中意佢呢啲 syncopation，我已心中有數，即係佢係有其他佢嘅味道。佢係有啲音樂感嘅。你愛我不屬於自己，或是我叫你有點生氣，我唔要感激你，但願你聽我這些真心說話一一寫起。從前愛你如此，隨時對你如此，也好會表真心真意。沒缺過全情我大意，從前愛你如此，隨時為你一次，也好會表真心真意。我沒缺過斷情只帶你心意。佢又唔係冇 character 喎。係啊，佢哋吳國敬我都幾中意喎。咁因為佢都係做音樂咁，係咁所以咪變咗佢係可以嘅，但係我就覺得真係要睇佢做法啦。老實講，係啦，佢係咪啊張雨晨介紹佢過嚟㗎？好似係嘅。OK，咁佢多啲同佢合作咯，因為你如果以佢而家嘅狀況啦，我哋記得我之前都講過用，我哋用翻，雖然未必係好公平，但我都用上屆嘅張雨晨同佢比。爭好遠咯，爭好遠啊！即係唔係少少嘅遠啊！即係我覺得係一個幼稚園級同大學級數嘅分別。唔係，我覺得佢係好慣咗唱啲 rock 嘅嘢，但係你問題就係話你一唱其他即係嚟慢歌啊，一去到咬字其實影響得佢幾深啊！呢個問題嗱，其實咧佢作為一個台灣人啦，咁其實。佢應該知道而家台灣嘅 trade， 即係音樂嘅 trade 裏邊啦。咁某程度上面啦，即係算我真係咁樣講啦。你即係台灣，即係冇空間咁樣去發展，咁你先嚟香港啫。香港有空間，你喺台灣發展咗啦，係咪先？係。咁好啦，如果你喺台灣冇空間發展，要嚟香港發展嘅時候，咁你就要諗下香港究竟係有啲乜嘢咧？咁但係咧，我自己覺得佢可能係過分用咗香港人不嬲聽開嘅台灣歌，即係以前嗰啲啊，以前嘅台灣嗰啲唱腔，反而其實因為而家咧好多台灣嘅歌咧，佢嘅唱腔咧都唔係咁啦，唔係咁嘅。咁反而我覺得，如果你要即係佢要突破呢件事，真係可以喺香港站得住腳咧，你用翻多少而家台灣嘅 train 係佢令我諗起以前嗰啲咩張洪亮啊，係啊，張信哲都唔係咁。真係以前嘅動力火車啊，嗰啲咧冇啊，肯定仲要係張洪亮，你知道我在等你嗎？嗰啲係嘛？係，即係感覺上比較保守咯。係啊，咁所以變咗即係無論即係我成日都講啦，無論你入唔入到決賽嘅，就真係唔係好緊要嘅啫，攞唔到冠軍真係唔係好緊要嘅啫，緊要就係在於你睇下係點樣去繼續行呢條路啫？明啊！喂，咁如果嗱最尾啦，我又攞翻個決賽表出嚟，冇噶啦，我都係嗰幾個噶啦。點啊？游淑晴啊嘛，
陳玉培啊嘛，周志康啊嘛，鐵膽啦，唔會變噶啦嘛。游淑晴今次都係一般般其實，唔緊要，算啦，唔緊要。周志康都麻麻地啊嘛，上次係咪？係啊，唔緊要，但係我冇理由唔揀佢啊嘛。唔係你之前啊邊個都羅天宇都 foul 咗，如果唔係我羅天宇啦，姚兵啦，唔好咁講嚇。你咁樣姚兵都得啦。嗰陣時個姚兵唔係我學生咁，羅天宇係啊嘛，咁係咪咁啊？即係冇辦法唔揀啊嘛。唔係，我覺得咧，真係呢個鄭嘉星係突然間咚一聲，咁樣彈咗出嚟，係咯。咁係可能真係決賽喎，可能第8個職位，因為而家都啲人仲係估緊究竟7強定8強啊嘛。即係佢決賽，可能第8個位就真係俾阿鄭嘉星，有可能喎，即係起碼有嘢，大佬跳得嘛，起碼有個跳得。係咁係冇悶，冇咁悶啊嘛，大佬個個都淨係聲樂咁唔得噶嘛。咁所以即係有可能嘅。咁但係我估啦，我真係估嘅，下一集應該都係摟可能都唔出奇，係啦。咁但係就拭目以待啦，係啦。咁啊多謝晒大家嘅支持，記得俾 like 啊，支持啊！支持 Harry 老師啊，咁有啲星期六蘇豪門口見。哦，星期六蘇豪門口見啊，4點到9點。係啦，同埋如果想跟阿 Harry 老師學唱歌，可以 click 落下低條 link 啊。多謝晒 Harry 老師啦，係啦，咁啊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